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 ETC EOS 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樣去用一個第三方嘅 MIDI controller 去控制 ETC EOS 入邊嘅 function 呢？咁話說應該有好多人買咗 ETC 嘅一個產品，就叫做 ETC Gadget 2啦。咁話說呢個 Gadget 2咧，其實淨係得兩個嘅 DMX output 嘅啫。咁原來佢係唔包括有飛打嘅一個 device 嘅喎。咁問題就嚟啦。我哋通常用嘅 show 咧，其實都好依賴飛打去做某一啲嘅動作嘅，譬如話煙機啦，譬如話一啲 word 咧嘅飛打啦。咁如果喺呢個有限嘅 budget 嘅情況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用一個第三方嘅 MIDI controller 去控制 ETC 入邊嘅 faders 咧？其中一個解決嘅方法咧，就係利用一個第三方嘅軟件，佢就叫做 Luminance。咁啊，大家喺網址嗰度咧打返 luminance.org，咁就可以去到呢一個網站㗎啦。大家見到劈頭第一句咧就話呢個 Apps 咧其實係 for EOS 嘅 console 用嘅。大家可以見到下面張圖啦，有好多唔同嘅 fader 啦，同埋 ETC 嘅 logo 啦，仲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咁其實佢都係 for ETC console 或者 Hot 4嘅 console 去用嘅。咁啊，碌低啲，我哋會發覺有一個好重要嘅 announcement。咁呢個 announcement 就話咧，佢哋喺2021年嘅5月，咁其實已經係停止咗呢個 maintenance 㗎啦。咁啊，話說呢個 apps 咧，其實係一個免費嘅軟件嚟嘅，喺一個冇收入或者冇一個 donation 嘅情況下咧，咁幕後嘅團隊就決定停止去更新呢個軟件嘅。咁你就會問啦，究竟呢個 Apps 仲用唔用到嘅呢？咁我會話俾你聽，仲用到嘅，但係唔排除將來會有停用嘅風險嘅。而呢個軟件呢，就其實可以俾到 Windows 同埋俾 Mac 機去使用嘅。我哋試下再碌低啲，咦，原來佢就會話俾你聽，呢個軟件其實就係將一啲 MIDI 嘅 signal轉化成 OSC 去俾 ETC 嘅 EOS Family 去知道呢一啲嘅信號究竟係做緊啲乜嘢，或者係進行緊一啲乜嘢嘅指令啦。與此同時，我哋都介紹一下我哋今日用嘅 MIDI fader 啦。咁佢就係一個 Icon Pro Audio 嘅 MIDI fader 嚟嘅。咁佢係一個9 channel 嘅 fader 啦，就叫做 iControllers。佢亦都有一個軟件啦，就係負責俾你去教每一個掣究竟係 send 緊一啲乜嘢嘅 MIDI signal 出去嘅。咁佢嘅價錢咧，大概係港紙嘅400零蚊左右啦。咁當然你唔一定要用呢個 MIDI controller 嘅，你可以用唔同品牌啦、唔同型號嘅 MIDI controller。咁只要配搭呢個 Luminance 嘅第三方嘅軟件，咁就可以控到 ETC 入邊嘅 faders 㗎啦。咁今日嘅開場白就比較長咗少少啦，所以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今日主要嘅內容。咁我哋翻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我哋今日用嘅 version 咧就係3.2.5。用唔同 version 嘅朋友咧，應該分別不大嘅，不過唔排除將來 ETC 不斷咁更新，呢個 Apps 可能就會有唔同嘅 bug 去出現咗㗎啦。然後大家就會見到下面有個 WiFi 嘅 IP 地址啦，大家要記住佢嘅，因為陣間喺 Luminance 嗰度咧就會要求被輸入呢個地址先可以 connect 到嘅。咁接下落嚟咧，我哋仲有一啲 setting 係要去設置嘅。咁首先我哋入翻去 setting 嘅畫面啦，大家見到左手邊，我哋喺 system 入邊，喺 system 入邊，咁啊樓下你會見到有 show control 嘅 show control。咁啊撳完入去之後咧，我哋揀翻去 OSC 嗰欄啦，因為我哋呢個 apps 咧就係將一啲 MIDI 嘅 signal 轉翻做 OSC 去俾 ETC 知道嘅。咁然之後下面啦，下面大家會見到有 RX。同埋有 TX 嘅，咁大家記住都要 enable 翻佢就得㗎啦。而下面嗰啲 port 咧，其實就唔使設置嘅，下面嗰啲 port 係唔使設置嘅。然之後右手邊，我哋大家會見到 OSC 嘅 TCP mode 啦，咁我哋只要揀翻佢哋原本嘅1.0就得㗎啦，揀翻1.0就得㗎啦。而我哋喺 ETC 入邊要 set 嘅嘢大致上就係咁多㗎啦。之後我哋翻到去 Luminance 嘅畫面，Luminance 嘅畫面啦，咁入到去大家會見到，咦，Welcome to Luminance 啦，咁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Apps 嚟嘅。然之後有唔同嘅選擇啦，新手就可以撳下面嘅 tutorial。咁我哋有本身有個 show file 嘅，咁我哋就撳 continue 啦。入到去右手邊有個箭嘴，右手邊有個箭嘴，然之後你撳呢個磁碟咁嘅嘢咧，大家就可以見到，咦，其實我就已經 build up 咗一個嘅 file 啦。咁啊撳翻入去啦，撈翻入去，然之後撳翻右上角嘅齒輪。咁啊有唔同嘅選項啦，第一個選項就係 Lighting Console 啦。咁啊，我哋見到 Lighting Console 入邊係冇嘢嘅，所以我哋就要 add 一個 Lighting Console 入去啦。大家可以見到，誒 New Connection，然之後有名啦，有 type 啦，有 IP 地址啦，咁有唔同嘅 version 嘅 OSC 啦。咁所以我哋就要輸入翻呢啲唔同嘅資訊嘅。咁第一樣嘢name，我哋輸入翻我哋嘅 name 啦，咁就係 Hi YouTube 咁樣。
然之後下面個 type 啦，我哋就撳入去睇下有咩揀啊，有 hot for 啦，同埋有 OSC 嘅，咁我哋當然係揀翻 OSC 啦。然之後下面有個 IP 地址嘅，大家仲記唔記得嗰個 IP 地址係幾多呢？就係192.168.0.107嗰個啦，咁啊照抄翻就得嘅。然之後我哋 OSC 嘅 version 咧就揀翻1.0就得㗎啦，跟住撳 add 完咗之後咧，大家就會見到，咦有個 connection 寫住 OK 呢個字，而且係綠色嘅。咁其實就已經連翻去我哋 ETC 嘅 Apps 入邊㗎啦。然之後我哋要揾翻我哋嘅 MIDI controller 咯，下面會有個 MIDI device 嘅。咁啊撳入去，咦好好啦，因為插咗 USB 嘅關係咧，就已經有呢個 MIDI controller 㗎啦。如果冇係唔緊要嘅，只要我哋撳翻 refresh 呢個掣，咁佢就會揾到呢個 MIDI controller 㗎啦。咁啊好 set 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去翻另一個畫面啦。咁啊見到右上角有個加號，我哋撳入咗去之後咧，有唔同嘅選欄啦。第一欄就係 Channel，然之後我哋試下撳入去 Channel 入邊啦。Channel 入邊有唔同嘅選項嘅，咁啊大家耳熟能詳㗎，有唔同嘅嘢啦，有 Control 啦，有 SACN 等等嘅唔同嘅選項嘅。咁啊，我哋今日唔係講 Channel 呢個，我哋今日要教嘅咧就係 ETC Consoles 呢一欄啊。撳咗入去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有兩欄嘅，第一欄就係 EOS，咁我哋撳入去 EOS，哇！大家見到又係一啲熟悉嘅選項，咁有 Channel 啦，然之後會有 Group 啦，咁啊撳完之後就會彈啲嘢出嚟嘅，然之後會有 Macro 啦，咁亦都佢可以 check 解啲 Macro 嘅，咁有 Encoder 啦，Encoder 其實可以 assign 唔同嘅 parameter 入去嘅，咁啊佢 default 就係一個 pen 嚟嘅，咁你可以 set 任何嘅嘢啦，任何嘅顏色啦，CMY 入邊都得嘅。然之後我哋今日要講嘅咧就係呢個 Single Fader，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大家咦有個好熟悉嘅圖表啦，有條 Fader，然之後有兩粒掣。係啦，咁今日咧就要教點樣去將佢拎埋咗一齊嘅。咁唔重要嘅嘢，我哋 delete 咗佢先，delete 咗佢先。咁大家可以見到Fader左手邊有3粒湖水綠色嘅掣啦。咁大家其實呢個係一個 input 嚟嘅。與此同時，其實我哋可以 set Fader 嘅 page 啦，同埋 Fader 嘅 number 嘅。咁去對應翻 ETC EOS Family 入邊唔同 page、唔同 Fader 嘅掣嘅。咁好啦，然之後我哋咧就揀呢個右手邊 MIDI 呢一欄，MIDI 呢一欄又會有個 Looks In 嘅。Looks In 咧就係負責去接收一啲 MIDI 嘅 signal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會見到我哋可以將呢個 MIDI 右手邊藍色呢個就 connect 翻 Fader 左手邊湖水綠色呢個嘅。咁因為我哋有兩粒掣啦，咁所以我哋就有兩個嘅 Looks In 啦。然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咦咁我哋條 Fader 點算啊？咁因為嗰個 Fader 咧係一個連貫嘅信號嚟嘅，咁所以我哋就唔係揀 Looks In 啦，我哋就係揀呢個 Control Change In 啦。咁撳完咗之後咧，我哋就搬翻去差唔多嘅位先，咁等大家去容易啲去睇嘅。然之後我就為大家準備咗一個真實嘅 eye controller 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右下角，右下角就係我哋一個真實嘅 eye controller 啦。咁每一條飛帶咧，其實會有兩粒就係連貫咗嘅。咁啊，每條飛帶都係獨立㗎啦。咁推起佢可以拉低翻嘅。咁而呢啲掣咧，好熟悉啦。呢兩粒掣咧就好似我哋 ETC EOS 嗰兩粒掣咁樣。咁我哋會示範點樣將呢兩粒掣去 assign 到去個 MIDI 嗰度嘅。然之後上邊會有個扭，上面有個扭，咁啊可以發揮你哋嘅創意去 assign 啲唔同嘅嘢入去嘅。例如係可以將佢 assign 成一個 encoder 啦。咁我哋一路扭呢個 encoder 呢個扭嘅時候，就可以控制到佢唔同嘅 parameter 啦。咁亦都可以好似畫面嘅右上角咁嘅右上角咁。只要 assign 咗佢一個 channel 入邊，咁我扭呢個扭嘅時候，咁嗰個 channel 就會識得着燈同埋熄燈㗎啦。咁然之後我哋翻到左手邊，大家會見到我哋 MIDI 上面會有啲好奇怪嘅數字啦。咁呢啲其實係代表一啲 MIDI 嘅 signal 嚟嘅。我哋就要透過改變呢啲 C5 等於60呢啲數字咧，去令到 Luminous 去知道你撳緊邊一粒掣嘅。我哋點樣去 set 呢一粒掣呢？咁就係見到 MIDI 下面有個小齒輪嘅，然之後大家見到，有唔同嘅選項啦。咁下面係會有亮，我哋撳完 start 之後呢，咁你接下來你撳邊一粒掣呢？咁其實佢就會亮咗個粒掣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我已經亮咗呢粒掣啦。大家可以見到 MIDI 上面嘅數字其實已經改變咗㗎啦。然之後我哋試下將佢連埋一齊，就係將呢兩粒點連埋咗一齊。咁接下來咧，只要我撳呢粒掣，咁就等於我哋喺 ETC EOS 入邊咧就撳咗呢個紅色正方形嘅掣啦。接下來我哋 assign 埋下面嗰個 MIDI 嗰個，我哋 learn 啦，然之後撳一下個 controller 入邊嘅掣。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哋嘅數值已經轉咗啦。然之後將佢哋兩個拎埋一齊，
咦，咁飛打又點樣算啊？咁飛打亦都有個藍色啦，同埋有個湖水綠嘅。咁首先我哋同樣道理撳亮，然之後撳 start，撳完 start 之後咧，我哋推一推呢個 controller 嘅飛打，咁 Luminance 就會知道呢一個 block 其實係受呢個飛打去控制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兩粒點連埋咗一齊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咦，只要我喺實體鍵盤度推高佢，咁個 virtual 嘅 Luminance 嗰度咧，亦都會跟住推高同埋拉低嘅。同樣道理，我哋見到右上角啦，咁右上角咧，我哋已經拉咗兩個 block 出嚟㗎啦。咁一個就係 MIDI 啦，另一個就係 channel 啦。咁我就係想靠一個 MIDI 嘅 signal 去淨係控制 channel 嗰度。咁我哋試下用呢個扭扭啦。咁呢個扭扭咧，亦都係一個連續嘅信號嚟嘅。咁所以嗰個 block 咧，我哋就要揀 control change in 啊。咁同樣道理，我哋撳完 start，然之後扭一扭呢個碌碌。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咦，佢嘅 control 就會變成9啦。咁換言之，其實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個碌碌去控制呢個 MIDI 嘅 block 噶啦。咁然之後我哋 exit 咗去，將兩個 block 拎埋咗一齊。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個 block 咧原先係 channel 1嘅。咁其實我哋就可以轉佢嘅 channel number 嘅。撳完齒輪之後，拉過少少，咦，大家見到其實我哋可以任意去選擇唔同嘅 channel 嘅。咁我哋維持翻佢喺 channel 1先啦，然之後撳 X。撳 X，然之後我哋試下扭下呢個碌碌咯喎，咦，大家可以見到我扭呢個碌碌嘅時候咧，咁大家見到 channel 1係已經有反應㗎啦，由0去到 full 可以隨意咁調校嘅。而我哋喺 Luminance 入邊嘅 setting，咁大致上已經完成㗎啦。然之後我哋翻返去 ETC EOS 嘅畫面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有我哋嘅實體嘅 keyboard 啦，然之後會有 ETC 嘅畫面啦，亦都會有 Luminance 嘅 virtual 嘅畫面嘅。右下角會係我哋嘅 channel list 嚟嘅。接下落嚟咧，我哋就示範一下推一推我哋嘅飛打，咁究竟會有乜嘢效果啦？我哋選擇推起第一條飛打，大家可以見到慢慢推起嗰條飛打嘅時候咧，我哋嘅 ETC EOS 咧其實係有反應嘅，咁即係證明咗其實我哋已經成功 link up 咗佢哋 Luminance 同埋 ETC 中間嘅連結㗎啦。然之後我哋拉低翻佢，亦都好 smooth 咁樣啦。接下落嚟我哋測試下左手邊呢兩粒掣咯喎。咁呢兩粒掣咧，其實就代表我哋 ETC 入邊嘅 bump 同埋我哋嘅 group 嘅。見到呢兩個 MIDI 咧，其實就拎咗喺唔同嘅位置㗎啦。好，我哋而家嘗試撳一撳下面呢粒，撳咗之後，咦，發覺其實就可以完美咁樣去切合到 ETC 入邊㗎啦。撳完個 bump 放手，咁佢就會即刻冇咗㗎啦。然之後我哋試下撳上面嗰粒掣，撳一下，大家可以見到佢就會 select 咗佢哋嘅 group 10、901㗎啦。然之後我哋就試下上面呢個扭扭嘅掣啦。究竟扭扭呢個掣嘅時候會有乜嘢發生呢？大家可以見到，咦，我哋嘅 MIDI 其實已經拎埋咗去 channel 1嗰度㗎啦。咁換言之，其實呢個扭扭係控制緊 channel 1呢個 channel 嘅啫。咁我哋而家試下扭，咦，慢慢扭嘅時候，大家可以見到右手邊嘅畫面 channel 1嘅 intensity 已經慢慢咁樣加上去啦。咁換言之，其實我哋呢個扭扭其實可以隨意調校 channel 1嘅 intensity 嘅。除咗 intensity 之外咧，其實我哋就可以 assign 落唔同嘅 block 度啦。咁唔同嘅 block 有唔同嘅 function，咁就可以控制唔同嘅嘢嘅。咁如果其實我哋係有好多條飛打㗎嘛，咁真實嘅應用會係點呢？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其實我哋就係做咗呢個嘅 Mac 嘅工程啦。大家可以見到，我縮低啲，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已經assign晒所有飛打去落唔同嘅 MIDI 度嘅。咁上面亦都會見到有唔同嘅 macro 啦，或者係一啲 encode 打到嘅，甚至你係可以 assign 落一個高制度嘅。咁變相你就會有一個實體嘅高制㗎啦。甚至你可以見到一個 channel 嘅 block 其實可以受到兩個唔同 MIDI 嘅掣去 trigger 佢嘅。咁只要你哋嘅 input 同埋你哋 output 嗰粒點點連得翻正確就得㗎啦。接下落嚟咧，我哋就示範一下點樣實際應用啦。大家喺畫面上就見到，唔同嘅 MIDI 飛打嘅飛打已經 assign 咗落去 ETC 唔同嘅飛打度㗎啦。而且其實佢係呢個飛打係可以轉 page 嘅。咁轉完第二個 page 就控制到 ETC Page 2嘅飛打啦。咁與此同時，除咗呢啲飛打之外，上面嗰粒掣其實就可以扭到，分別控制緊 Channel 1、Channel 2啦。然之後呢粒掣其實就做咗入去 Channel 1度嘅。咁只要我一撳落去，佢就會 boom 起呢個 Channel 3、Channel 4、Channel 1、Channel 2啦。咁樣可以做到一啲 flash 嘅效果㗎啦。咁今日要介紹嘅嘢咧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幫到一啲想要個飛打，但係就唔知點算好嘅朋友啦。最後，如果你有任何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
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嘅話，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因為你少少嘅支持就係我繼續出片嘅原動力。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